歡迎收聽 Stage Time by Talent Academy Hong Kong。我係節目主持人 Marchie，組織心理學家。每個人都值得擁有屬於自己嘅人生事業舞台。呢個 podcast 專為職場人士而設，帶你探索職場智慧、領導力、事業發展以及個人成長。等你準備好踏上屬於你嘅舞台，展現最好嘅自己，創造更多嘅可能。冇錯啦，創造更多嘅可能啊！咁啊，再一次咧，歡迎大家收睇同埋收聽我哋 Stage Time Video Podcast at Talent Academy Hong Kong。我係 Marchie，組織心理學家，亦都係呢個節目嘅主持人。咁啊，今日咧好開心，亦都好榮幸咧，邀請到一位我嘅好嘅工作嘅拍檔、行家，亦都係一位好朋友 Kelvin 喺佢當中嘅。等啊 Kelvin 同大家 say 個 hi 先。喂，大家好。咁啊，一個好沉實嘅聲音咧，係我認識嘅 Kelvin。咁我介紹一下我同阿 Kelvin 嘅關係同埋結緣啦。咁啊，我記得咧同阿 Kelvin 認識咧，應該係 back to 2008年啊。咁當時咧，我喺匯豐銀行咧負責管理訓練嘅工作。咁啊，當時咧我哋有個好大嘅任務喎。咁我哋咧要推行一個 change 嘅 project， 涉及咧所有係 retail banking 7000幾位嘅同事，希望咧帶嚟一啲嘅改變。係啦，咁嗰陣時咧，我有幸咧同阿 Kelvin 啦，同埋佢團隊咧去做呢個 project。咁啊，為期12個月，接觸嘅人數超過7000人。咁啊，結果咧，我哋能夠實踐到咧喺培訓界成日都講咧 level 4係啦，即係 return on investment。我哋咧呢個 project 咧幫公司咧就係generate 到咧或者慳咗咧有 million 嘅數目。咁啊，我相信咧 Kelvin 都會同我有一個認同咧，就係我哋能夠去創造到一個好嘅 training 嘅 project 啊。咁一陣間有機會分享下喺佢培訓嘅經驗裏邊咧呢啲嘅點點滴滴。第二樣嘢咧，我非常之欣賞啊 Kelvin， 亦都大家咧可能都認識佢咧。我相信佢係香港咧唯一，亦都係首位啊，能夠去設計咗有好幾個國際級數嘅培訓產品。咁啊，我今日咧都擁有呢啲產品嘅，其中一個咧，我諗阿 Kelvin 見到都好，即係好有滿足感啊 ！Finger Toy 咁啊，一個好叫做膾炙人口我話係啦，好多企業咧都係有用過呢個產品。咁啊最新嘅產品咧就另一個好受歡迎嘅一個 Spark 嘅一個圖卡嘅一個訓練嘅課程啦。咁啊中間仲有好多㗎 ，OK，Kelvin 望下 What's your point？OK，Until finally。同埋呢一盒好勁啊！咁部咧嘅 training 嘅產品咧，嗰個質素啊，個 quality 咧都係我覺得係頂級嘅質素。咁呢個咧我係非常之佩服Kelvin 嘅。最後要分享啦，我哋喺呢個行業裏邊咧，通常咧我哋出嚟創業咧，都可能講緊要做咗15年以上啦，先敢出嚟創業嘅。但係我知道 Kelvin 咧就係差唔多工作咗唔夠10年啦，已經出嚟創業啦。咁真係非常之勇敢啊！當中有啲乜嘢嘅勇氣驅使佢咧？今日我哋一齊聽下 Kelvin 同我哋嘅分享。咁再一次咧，多謝 Kelvin 咧嚟到呢個舞台。Kelvin 頭先聽到我呢個介紹咧，你心裏邊有啲咩嘅迴響同埋感覺啊？唔係，首先我係唔知道你原來擁有咁多我嘅 product 嘅，所以都係 fans 嚟㗎。係啦，多謝你先。咁我諗我講翻少少，即係創作背後嗰個原點啊，即係個動機喺邊度啦。其實我記得第一份工嘅時間咧，有機會去接觸到一啲 license 嘅 program。咁當時有一個好出名嘅 program 叫做 One Minute Salesperson 嘅。咁大家都有聽過 One Minute Manager 呢個 program 啦。咁但係佢其實有另外一個係俾啲銷售人員嘅，叫 One Minute Salesperson。咁呢個 product 咧，其實咧就開始睇佢 Trainer's Guide 啦，睇佢本書啦，聽我老細教啦，然後嗰日發覺，哇，原來培訓可以做到咁嘅喎，可以做到咁國際化嘅喎，可以數以百萬人上過嘅喎。咁但係點解呢一樣嘢會發生咗喺由西方到東方，而唔係由東方去返其他地方呢？咁跟住我就諗下啦，作為一個即係中國人，作為一個香港人，咁我話其實真係冇人做呢啲嘢嘅喎。咁我明點解嘅，因為其實條路都唔係容易行啦。你要消化咗一個理論。你要將佢由淺入深咁去演繹，你要去做產品，你要做推廣，你要去教，你要去 measure 個 result，其實都係好痛苦一件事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
好唔甘心，好唔憤氣，就係點解一件事會發生咗喺另外一個地方、另外一個方向咧咁樣？咁就係嗰種咁嘅火咧，就令到我開始覺得，不如自己做啦咁樣，咁就開展咗成個嘅路程咯。咁呢個係由一個頭先你講一個不甘心嚇嘅心態開始，咁啊結果就孕育咗好多好嘅產品啦，影響咗好多人。咁你作為一個培訓師，不如由呢一個起點又再開始啊！我哋話認識一個人都要認識佢嘅過去。其實你做 trainer，我諗細個咧，即係我哋唔會話我哋嘅志願係做 trainer，right？咁其實你係點樣同 trainer 呢個行業去結緣嘅咧？其實就好好笑嘅。其實教書嘅時間，我諗我21、22歲開始啦，讀緊大學嘅時間咧，我就參加咗一個教人讀書技巧嘅課程，好貴嘅，係好貴嘅，係一啲 accelerated learning techniques 嘅課程。好貴嘅，咁嗰陣時喺港大啦，咁就俾咗好多錢，我記得係7000幾8000蚊上3日嘅課程。其實嗰個價錢啊，而家都差唔多嘅其實。咁但係因為嗰陣時讀書就覺得，哎呀讀書就好似冇乜進步喎，咁會唔會有啲方法幫到自己呢？咁樣，咁就參加咗一個課程，為期好似2日3日嘅。咁上完呢個課程之後呢，跟住突然間呢就收到個導師嘅一個嘅電話，佢話：喂 Kelvin 啊！你都係我個 best student 喎，咁樣，咁但係你有冇諗過可以變成一個導師啊？咁我即刻就 O 晒嘴啦！你想講咩話？咩變成導師係咩意思啊？咁佢就話啦，佢話我 spot 到你有啲教書嘅 talent 喎，咁而咁啱咁巧咧，我又想去做翻一份 full time 嘅 job，唔想再去 part time 教書啦。咁我就同公司推薦咗你呢一個畢業生。咁如果你 OK 嘅話咧，咁你可以接受我嘅訓練。咁我訓練你完咗你之後咧，咁你就可以成為咗呢一個課程嘅導師啦。咁收入都 OK 㗎咁。咁我聽完之後，跟住咪你第一個反應係點咧？當時我係唔信嘅，我覺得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嘅。我諗住見我咧，就話啊，你有 level 2嘅 training 啊，level 3嘅 training 啊，繼續去 sell 我，即係因為好揾啊嘛，可能。咁但係原來發覺係真嘅。咁結果咧就做咗大概我諗2個月到嘅培訓啦。咁結果我就調翻轉頭啦，去會展教書嗰個就唔係佢啦，係我啦。係你啦，係啦。咁成個過程都好似我哋 training 裏邊啦，你去 train the trainer 啦，跟住你就獨當一面啦。咁係咪因為就係咁樣，你係 inspire，我就嚟緊要做即係 training 呢個行業咧？即係中間係有啲乜嘢？都唔係嘅，即係你訪問咧，我都講過話，你俾到好多 psychological safety 我啦。咁我都唔介意同大家講一個其實冇乜人知道嘅嘢，甚至可能好 close 嘅人都唔知嘅，因為嗰個唔係一個即係好靚嘅一個過去嚟嘅。其實我係香港咧首批訓練出嚟嘅言語治療師嚟嘅 speech therapist， 冇乜人知嘅。即係我讀大學嘅時間咧，其實我係第二屆。咁就係好出名嘅，出名讀得差啦嚇，咁就又要 repeat 啦咁樣。咁其實成件事就即係半推半就嘅，因為第一我好中意 training 呢一個工作，第二個 push 咧就係話其實我係唔會做翻我嗰行噶啦嚇，因為我真係做得唔好，甚至要去重讀翻最後1年，咁先勉強合格。咁所以即係你孭住一個咁嘅 academic result 咧，其實你係好難再喺翻嗰個咁 professional 嘅 area 度咧去做到嘢嘅。咁所以一邊就拱你出去啦，一邊就吸引你過去啦。咁結果我就即係入咗行咯。哦，OK。咁啊，屈指一算都係喺大學嘅時間已經開始。咁我就認識你啦。你就喺創業之前咧，喺2間跨國嘅企業啦，國泰同埋 PwC 工作。咁啊。其實係咪就係因為咁樣順理成章，你畢業之後就去試下探索下 training 嘅領域呢？咁啊，我記得同你有一次言談之間，其實喺國泰之前都仲有一個 training 嘅工作過渡㗎噃。係啊，因為其實我係做咗3份工嘅 before 我創業。咁第一份工咧就係一間保險公司。咁當年咧，其實呢間保險公司咧就係世界最大嘅人壽保險公司。咁就唔講啲咩名啦嚇。咁總之我喺最大嘅人壽保險公司度工作啦。其實點解會咁做咧？就因為我係
喺讀書嘅時間已經接觸過 training 啦，咁所以其實去到最拉尾就話，不如我揾翻 training 嘅工作啦，instead of 一個 speech therapist 啦，咁就四處去揾工，咁啊啱啱揾到嗰份工咧就撞到一個老闆，咁呢個老闆咧其實同埋都係姓馮嘅，OK 叫 Michael，咁 Michael 咧其實就好夠膽啊，佢話我覺得你得。咁於是佢就用咗一個都唔係學生嘅價錢啊，唔係一個新人嘅價錢啊，佢用一個 standard 嗰個位置嘅價錢咧，就請咗翻去幫佢做 training。咁所以我就入咗間保險公司裏邊做 training。咁但係呢度都要講翻少少插曲嘅，就係因為入咗去呢間保險公司裏邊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人生當中咧呢份工都算係超級開心噶啦。OK， 同同事夾啦，同老闆夾啦，甚至我老闆都有時同我講，好尊重我㗎。佢有時開會咧，佢話：我都想聽聽阿 Kelvin 你嘅意見喎。其實我同佢根本係兩個 level 嘅人嚟嘅嚇，我係一個啱啱出道嘅人，佢係一個非常有經驗，以前做過 top sales 嘅一個嘅 agency training 嘅 manager。咁但係其實佢都會同我講嘅就話：我都想聽聽你意見喎。咁其實係一個非常尊重我嘅人啦。咁然後跟住咧，但係我做咗一年多啲我就走啦。咁你或者會問我，你話喂，點解你咁開心都走咧？咁樣咁因為當時我係一個好有諗法嘅年青人啦。咁我就諗下，我話將來我可以做到咩位咧？咁我望住我老闆，咁我又咁巧，我又知道佢揾幾錢人工，咁就開始市儈啦。跟住我就話我老闆而家咁嘅歲數，佢揾緊嗰個咁嘅人工，咁佢有個咁嘅 title。咁再上一級係咩咧？冇咯喎！佢跟住個 agency 嘅老闆，佢做一個 training manager，我哋又冇 training director，我哋又冇 training senior manager，冇咯喎！咁其實係咪真係甘心做呢一樣嘢咧？咁於是我就諗下，就第一個 point 啦，第二個 point 咧，我就諗下啦，我唔係一個 agent 出身，我點可以有說服力咧？雖然我係做得好好啊，即係我老闆啊，啲 agency head 都話做得好好。咁但係問題就係去到最拉尾，你都要用翻你嘅過去經歷話俾人聽，你曾經都係做過一個好出色嘅一個嘅 sales person。咁但係呢樣嘢我真係冇喎。咪同自己講啦，就喂，如果係咁嘅話咧，咁我應該要去行另一條路啦。咁我就問下自己 ，sales training 係咪我中意做嘅嘢？我話我中意嘅，不過唔係我最中意，我想做得再闊少少。咁於是我個腦裏邊就萌生咗另一樣嘢啦 ，management training 啦。咁結果我就走咗去國泰咯。國泰啦，因為頭先聽你分享，似乎喺你大學嘅時候，嗰個老師話睇到你個 potential 啦，跟住第一老闆阿 Michael 風又話你得喎。咁你嗰陣時，你個 realization 係咪發現到自己其實有一啲我哋講 training 嘅特質啦，會係啲乜嘢咧？嗰陣時嘅發現。我有超能力嘅，我有一個啫。OK， 我有一個超能力。個超能力就係一個 super power， 係我有能力將啲好複雜嘅概念變成啲好有趣啦、好簡單嘅一啲嘅演繹咯。呢個係我自己覺得自己有咁嘅能力。呢個係好緊要呵，即係特別喺 training 裏邊化繁為簡，尤其是我哋而家喺AI 資訊爆棚嘅世界裏邊咧，點樣可以 distill 嗰啲嘅精髓？咁我相信呢個可能都係成為你其中一個好嘅基石啦，去做即係創立你嘅公司。另一樣嘢，頭先你聽到我都想去 follow 咧。你講緊係喺保險公司嘅時候，其實你已經諗咗幾步喎。老闆嘅老闆，其實你個事業嘅發展咧，其實你算唔算係一個 early 已經好 plan，即係個 begin to end in mind 啦？即係我 one day 其實我係想，好似你頭先講香港或者東方冇一個好大嘅 program，即係呢一個你嘅諗法係點樣樣嘅咧？可以講多少少？首先就係保險公司問自己，我中唔中意去做銷售嘅保險啦？保險即係保險嘅 training 啦。咁我個答案就係因為我唔係一個銷售嘅員工啦，我冇咁嘅經驗啦。跟住我再望一望我老闆啦，咁然後發覺，咦，其實都未必係我想要嘅嘢喎。咁於是我就去咗國泰讀呢個即係 management training。去到國泰咧一段時間，我亦可以話俾你聽咧，國泰嗰個生活咧，嗰4-5年嘅生活咧，又係我最開心嘅一段時間嚟嘅。咁我都係要走。OK，咁個原因又係另一樣嘢啦，就係覺得，咦，如果我 eventually 我好想做 consulting business，我由保險公司嘅 sales training、product training，
去到國泰嘅 management training。咁跟住 next step 係咩呢？如果我真係想去做一個 consultant 嘅話，咁就係一個 international 嘅 exposure。咁跟住就諗下啦，咁有啲咩地方可以俾到 international exposure 我呢？咁當時就唔夠膽去諗 McKinsey 嘅，因為我知道自己唔會入到去噶啦。OK，因為個 academic 嘅 result 係好差。咁但係我就諗下，咁我可唔可以去另外一啲 consulting firm 嗰度，佢有個 global 嘅 presence，而令到我個 portfolio 再靚啲咧？咁所以其實我個 planning 就會係，然後一步一步諗下自己仲爭啲乜嘢，仲爭啲乜嘢，咁就一步一路咁填補咯。咁所以就由一個大學要重讀嘅學生，變成咗一個可以入到一間好大嘅機構裏邊做一個即係 training 嘅一個嘅位置咯。似乎我聽到你好似都有個拼圖啊，即係知道嗰個圖畫係乜嘢，一路就諗緊有啲咩可以拼落去。咁所以就PwC 之後咧，你就去咗，就開始就決定創業啦。係啦，因為嗰時其實我喺即係自己嘅 career 裏邊啦，遇到有好多好好嘅老闆嘅。第一個啦 Michael 啦 ，Michael Fung 啦，係一個非常好嘅老闆啦。咁就然後就去到呢一個國泰，又遇到兩個，一個英國嘅女士啦，一個英國嘅男士啦，係啦，就 Paula Hines 啦，同埋 Graham Higgins 啦。咁然後跟住就去到呢個 PwC 啊，遇到阿 Vivian 啦 ，Vivian Sun 啦。Vivian 係我最後一個喺企業裏邊做嘢嘅一個老闆。佢係有樣嘢幾好嘅地方就係，當佢知道我出嚟咧要創業嘅時間咧，佢就問我，佢話你創業啊可咁樣，咁我話係啊咁樣，咁你有咩打算啊？你會唔會都幫到我哋少少手啊？譬如話，如果我留翻你半份人工，你又唔使翻工，你又幫我寫下嘢啊，幫我做下個 e-learning platform 入邊有啲 material 啊 content 咁你覺得會唔會都可以幫到你啊咁樣？咁其實跟住我梗係略反應啦。因為開業嘅頭嗰半年，其實某程度上開業嗰頭嗰一年啦，基本上我係冇人工噶嘛，我要揾生意噶嘛。咁但係老闆同我講到話，喂，俾翻半份人工你，咁我話夠啦，夠食啦咁樣。咁所以其實都要多謝翻呢咁多個老闆咯。咁所以就算 even 就算我出書啦，其實頭先嗰4個老闆嘅名咧，喺我2本書裏邊我都有提過佢哋咯。我都會到而家為止，已經到我退休啦，咁我都即係多謝翻以前我嘅所有嘅老闆咯。因為我都算好 blessed 嘅，因為我所有老闆都好錫我。呢啲都係人生嘅貴人啊！我諗喺工作裏邊能夠遇到頭先你講好好啊，你都 name 翻佢哋出嚟啊！咁我希望佢哋會聽到你嘅分享啦。咁呢個都係叫做助力啊。咁如果你濃縮總結啦，你覺得喺國泰，我哋成日都係做 training 嗰個行業啦，好似你講冇做過 sales training，咁我要去做 sales training 嘅 trainer，可能難啲啦。咁同樣都有一啲人可能想入呢個行業嘅，咦我冇喺 in-house 做過 training 嘅經驗，可能我出嚟做 consulting 又會有啲 challenge。咁你覺得睇國泰同埋啲 PwC 內部嘅 training 俾到一啲乜嘢理數你，幫你喺 consulting 條路啦，即係創業嘅路係行得更加。頭先你講老闆嘅 support 固然係一個好重要啦，係啦。仲有啲乜嘢你覺得如果係總結翻啦，喺嗰陣時最幫得到你手嘅咧？先講第一份工啦，第一份工就係保險啦。咁你記住，即係20幾30年前嘅保險業咧，其實從業員嘅質素冇而家咁好嘅。咁所以嗰陣時我跟住我老闆咧，就學識咗點樣同人相處啦。又或者喺課堂裏邊我點樣做 class 嘅 management 啦。係。然後點樣同周圍嘅人打交道啦？因為佢始終以前佢都係另一間保險公司宏利嘅 top sales 啊嘛。咁所以其實佢同人嘅交際手腕係好強嘅。咁所以我喺身上咧就學到即係呢一啲嘢。去到國泰咧，我就開始學到另外一啲嘢啦。就學到點樣去同 department 啦，同一啲 line 嘅 department 咧去傾一啲 consultancy 嘅 project， 點樣去做課程嘅設計，同埋當時嘅國泰90年代嘅國泰咧，其實佢哋係非常有錢，賺好多錢，所以佢哋咧係擺咗好多錢落去咧請一啲外國嘅 consultant 翻嚟香港。咁我就好似海綿咁咯。每次可能每隔2-3個禮拜就有英國有啲consultant 嚟香港啦，做某些嘢，譬如 change management 咁樣。咁我就同我老細就講啦，可唔可以學下嘢咁樣？咁佢梗係冇乜所謂嘅。咁咪落去睇下啦咁樣。咁我就去到基本上咧，雖然個名叫返工，但係其實我去學嘢嘅啫。
係啦，咁就幫下手咯，即係幫手就當係貢獻啦。咁但係其實有好多 consultant 有好多好特別嘅嘢咧，係其實我都係喺嗰段時間裏邊咧學得最多嘢，係啦。嗯甚至係寫書啦，當時幫一個英國嘅作者啦去做咗翻譯啦，咁就形成咗幫我往後自己寫自己書嘅時間咧打咗一個底咯。嚇，OK，咁你都知我自己寫咗3本書㗎啦，喺經濟日報出版社。咁但係其實我睇翻，其實係因為我喺國泰嘅時間，我幫咗佢做翻譯，然後嗰啲稿咧就去咗呢個 recruit，跟住我識咗 recruit 啲人，跟住 recruit 又揾我寫嘢，跟住我又去到另一間，總之成件事就全部嘢你要調翻轉頭 connecting the dots，其實全部嘢你都睇翻嗰個 flow 係點咯。咁去到羅兵咸咧，其實俾到啲咩我咧？其實羅兵咸係我做得最辛苦嘅一間公司嚟嘅。老闆好，但係老闆始終係一個即係professional，佢會睇嘢係好有 system 嘅，佢好多嘢要講 justification 嘅。咁所以咧，我個 make up 咧去到咧係好辛苦嘅，但係亦都因為咁嘅原因咧，就令到我多咗好多好有趣嘅嘢啦。我會開始去做 evaluation 啦，去睇下點樣去證明我做嘅嘢係幫到間公司啦。我識得去做一個 budget 啦，我識得去面對周圍嘅人去挑戰我啦。譬如舉個例子，我寫個 flow，然後我就話我留翻5分鐘咧，俾個 trainer 啦去做一個嘅 introduction，介紹下自己。咁我有個 senior 嘅同事咧就問我點解係5分鐘啊？唔係4分鐘，點解唔係3分鐘啊？咁當然我腦裏邊都有講你啲疏疏地嘅，唔係我梗係話你啲疏疏地啦嚇，即係我嘅性格。心裏邊啊，心裏邊話俾你聽黐線㗎你真係。咁但係佢哋就係中意咁樣去 vet 人哋啊嘛。咁亦都多謝佢哋咁樣 vet 我，令到我每一次我講每一句説話，我都有好多嘅 evidence 去 support。咁亦都學咗 system 啊、finance 啊，點樣 run 一間公司。咁所以其實某程度上，每一間公司都俾到好多嘢，我令到我成為今日嘅我。咁所以都多謝佢哋啦。聽落好似真係好似上天俾你一啲禮物啦，即係硬件、軟件都有啊。軟件就係即係你同人嗰個嘅關係啊、建立啊、唔同嘅 stakeholders 啊。硬件當然頭先你講羅兵咸嗰個 system 啊，即係要好 logical、evidence based 啊，咁都係一個即係好好嘅禮物啦，幫助你繼續去 moving forward。咁當然我哋今日聽嘅朋友啦，我諗頭先阿 Kevin 分享喺每個工作有啲時候都係有美好嘅一面啦，亦都有啲時候有少少辣辣地嚇。咁原來嗰啲可能都係能夠轉化啦，成為你一啲嘅助力啦，或者俾到啲 blessing 啦，俾到呢啲好嘅 foundation。咁由呢一度咁你就即係勇士啦，就出嚟創業啦嚇，喺好後生嘅時候。如果 looking back 啦，LMI Academy 都有咁多唔同嘅產品啦。你 summarize 翻，如果以階段性咧，點樣去斬即係呢一個 consulting life 嘅唔同嘅階段，做一個引子啊？好有趣一個問題啊！其實你問我之前咧，其實我冇乜特別諗過嗰個階段嗰樣嘢嘅。係。咁都係我哋傾嘅過程當中啦，我哋發覺，咦，其實都有一啲嘅階段喎。我諗第一個階段嘅就係乜鬼都做嘅階段咯。咁我諗而家好多我啲行家都係做緊呢樣嘢。當你新入行嘅時間咧，你係冇辦法有 specialty 嘅。咁你就乜鬼都做咯。咁我好記得嗰陣時候咧，其實就係以平取勝啦。其實都唔係好平噶啦，其實都係平過而家收嘅價錢嘅一半啦，係啦。但係你講緊廿幾年前喎，所以其實廿幾年前就唔平嘅。咁但係就個 quality 係好啦。咁但係就咩都做咯。咁做過譬如 customer service 啊、telephone manner 啊，總之有啲我而家一定唔會做嘅嘢，我之前因為揾食做過晒㗎，啱啱出嚟，全部都做晒㗎啦。咁就亦都因為咁嘅原因，而家先至唔做呢啲啦嚇。但係又唔好睇少嗰啲咁嘅project，因為你要喺好短時間裏邊去揼一個 program 出嚟咧，其實佢都好考功夫嘅。咁而你又唔熟喎，咁所以其實每一次咧都係令到你嗰個嘅 background，即係譬如話你會做好多 research 啦，然後你要好短時間裏邊做 instructional design 啦，你要做埋本 manual 啦、PowerPoint， 跟住做埋 delivery， 所有嘢，甚至將 evaluation form 每一次都唔同，所以其實咧就訓練咗個速度啦，同埋嗰個 flexibility 咯。咁呢個就係第一階段嚟嘅，就係乜鬼都做。OK， 大包圍。第二個階段咧就開始要 specialize 啦。咁我就
其實好坦白講，我2004年先至離開 PwC 嘅，但係你信又好唔信都好啦。我簽呢個 Finger Toys 嘅作者咧，即係我第一個嘅 program 你想講係2000年已經簽咗噶啦。咁跟住你又可能會話我咯，佢話：哇，你點解即係啱啱入去 PwC 你就諗定自己出嚟撈咧？咁樣係。咁其實我就好，我其實都算有 planning 嘅。我知道我入 PwC 都係喺我嗰個嘅寶盒裏邊最拉尾一塊嘅 puzzle，就係話我要有 system，我要有 finance 嘅 background，我要有 international exposure。咁所以其實咧，我有嘅嘢咧就將會喺完結咗 PwC 之後咧，我就要行出去噶啦。咁所以 before 行出去之前咧，咁我就要立定一啲我覺得會有即係將來嘅東西。咁所以我簽嘅時間咧，如果我冇記錯嘅，因為嗰日好緊要嘅，我收到嗰封簽翻嚟嘅信咧，Michael 咧叫 Michael Mahoko 啦嚇個作者，佢係2000年5月1號喺美國紐約簽嗰封信嘅。咁簽完封信之後咧，咁我就正式可以攞佢嘅 IP 去做一個 training program 啦。咁就嗰陣時係2000年咯，但係其實2000年我只不過入咗呢一個 PwC 都唔夠半年。呢一幕都歷歷在目啊！見你頭先一路回想翻啊，嗰個簽嗰個。咁嗱，你頭先咁，所以你頭先講即係大包圍之後啦，咁應該 Finger Toys 就出現啦。你即係一個 base 啊，叫做原來已經好早期去簽。咁呢個可唔可以算就係你開始一啲 license product 第二個階段啊？喺呢度我都嘗試先即係又 chip in 一個問題，因為頭先你都有好早講過話呢啲 products 即係西方先會有啦。咁當然個係 Michael 都係一個叫做西方嘅 product，但係你就用咗工匠嘅精神啦，你個 super power 啦，就去設計咗呢個 program。你當時即係2000年去諗去，跟住你好多 program 都係同啲國際級咯，又話星光熠啊，即係克林頓啊總統嘅顧問團隊，好多都係一啲好知名 McKinsey 啊嘅公司一啲 product。諗緊乜嘢嘅咧？係啦，呢個點樣令到你係咁與別不同呢？呢件事，我諗好多其實就係自大同埋自卑之間咯。OK， 自大嘅就係覺得一個中國人一個香港人都可以做到㗎。係咪先？呢個咪自大咯，但係又自卑喎。自卑就係你係邊個啫？你係 Kelvin Fong 啫嘛。我嗰時批咗，我到而家我都覺得啱嘅啫。就算到你退休嗰日啦，其實你講 Kelvin Fong 呢個名其實都冇人識嘅。咁呢個 confirm 咗啦嚇。咁今日都有幾廿個朋友仔會上嚟，咁我諗都好開心噶啦。咁咁自卑咯。自卑嘅意思就係話，我諗雖然嗰樣嘢我會做到8-9成係我嘅創作。但係我嘅創作要有人去加持，OK，即係話就算我做嘅蛋糕係全世界最好都好啦，我仍然要識一個叫 Lady M 嘅女士，咁而 Lady M 係俾我做代工嘅，我照做，係啦，咁所以就喺頭先我講嗰兩個 terms 咧，就係我自大覺得自己可以做到，但係去到咁上下又覺得又自卑，就覺得點都要揾翻一啲真係專家，咁變咗我前期工作唔使咁辛苦啦，後期嘅 marketing 會舒服啲啦，咁就有策略地去做咯，因為自己覺得自己未必可以去到每一個專家嗰個級數咯。不過呢個自大與自卑之間，我諗都係人性嘅一部分啦。我諗總係會有自我懷疑啦，都有雄心壯志啊。即係點樣去拿捏就係你當刻嘅決定啊！我相信。咁我相信結果係行得啱嘅，冇錯。By the way，我要加持翻你啦，即係 Kelvin Fong 喺我哋香港培訓界都應該冇人會唔識噶啦。呢個都係好肯定嘅。咁啊，因為咧，我諗你第二個階段嘅 Finger Toys 呢個產品，正嚇，我印象中你有分享過，不過你同我哋直接分享，係咪呢個產品就將你嘅 consulting 嘅事業啦，即係可以帶到另一個階段嚇？呢個階段你係點樣形容啊？呢個階段係單天保至尊咯，係咯。即係話我淨係做一樣嘢，係啊，淨係做臭豆腐，淨係做呢一個嘅西多士，咁就已經係應接不暇啦，咁樣咯。咁其實我哋間公司都好少人嘅啫嘛，幾個 trainer，最全盛時期得3個人，即係真係揾錢嘅。咁但係其實佢帶嚟嘅 financial return 啊，各樣嘢都係好好咯，嚇。
咁就好到一個階段就係有少少 who move my cheese 啦，即係覺得喂 OK 㗎啦，佢繼續落去啦。咁做咗成10年，佢個生意都仲係咁好，咁應該係唔會變嘅咁樣。咁但係呢個世界就唔會有樣嘢係永遠都係長勝將軍㗎嘛。咁亦都花無百日紅㗎嘛。咁所以去到咁上下就發覺佢開始有啲即係慢慢落嚟嘅一個嘅跡象咯。咁嗰陣時開始驚啦，嗰陣時就話死啦！如果我成間公司咧淨係做西多士，而西多士而家啲人又話甜得滯又唔食，咁點咧？咁就開始第3個階段咯。OK，個 product cycle 其實都有，一定係有個 product cycle 啊。係咁我聽到你都係好前瞻性啦，你都會 spot 到。咁個第3個階段係咪就係你開行 turbo？咦，我要做多啲產品，因為我就見到跟住我冇記錯，因為你講會演繹得清楚啦。Excology， 因為我記得你嗰陣時係有個 mindset，即係成個 program 嗰個配合嘅，即係我哋要有個 ideas 啦，之後就要 pitch 嘛，pitch 完之後要 execute 啊嘛，咁要識得講好嘅故事去影響咁，即係咁係第3個階段。如果你總結翻係咪就係咁樣？當時有個理念嘅，個理念就好簡單啫。我話其實你做生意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首先就要有個 idea 啦。跟住個 idea 咧就要 get buy in 啦，咁呢個 buy in 就可能係俾錢嗰個老闆啦，或者嗰個俾 funding 嘅人啦、投資者啦，又或者你要 get 你啲 colleagues on board，然後等佢哋去 support 你呢個計劃啦，同你一齊並肩作戰啦。咁如果喺咁嘅情況底下咧，你就必須要有啲 communication skill 啦。咁所以我哋嘅課程裏邊就一定要有 program 係教人哋點攞 funding 啊，點樣做一啲 executive training、executive 嘅 presentation 啊，又或者係一啲 storytelling 啊咁樣。咁所以又有另外2個 product 咧去做呢。咁然後到咗 get 晒 buy in 啦，人哋俾咗錢啦，啲同事亦都知道做啲乜嘢啦，佢真係好 engage 啦。咁你都要做噶，又需要一個 execution 嘅 program 咯。咁所以其實嗰陣時我哋就話啦，我哋話我哋唔追求我哋有30個 program，我哋淨係將做生意你需要最重要嘅嘢變成我哋嘅 product line 啫。咁就開始開行個 turbo， 然後就做 storytelling 啦，我哋做一個 McKinsey 嘅 presentation skill 嘅 training 啦，咁嗰個叫做 What's Your Point 啦。我自己做咗個叫 Excology 嘅一個 program，頭先你話好勁嗰盒嘢啦 ，OK？ 就係你自己做嘅呢個係，嗰盒嘢真係勁嘅，勁 in a sense 咧，其實入邊用嘅嘢都係好認真嘅。譬如話入邊有一個 post-it note 啦，其實我哋都唔係求其揾間廠去做 post-it 嘅。係我哋你反轉咗佢，你會見到係 3M 嘅嚇，即係我哋直情同 3M 講，我哋想做一啲好特別嘅 post， 咁我哋直情同你去做。咁所以嗰陣時其實都好擺心機落去咧，去搏咯嚇，做一啲呢沓就係卡啦 Q 卡啦，咁有個 planner 啦，有一本好靚嘅書啦，咁成個盒入邊一個 packaging。咁我好記得即係呢一個 product 嘅，因為呢個 product 其實就係第一次我自己去即係。唔靠 guru 去做創作，記得咁呢個就係第3個階段嘅前期啦。咁就呢一堆都仲係明星效應啦。但係第3個階段嘅後期，譬如做 board game 啊，做 Spark 嗰啲圖卡啊，做一啲其他一set 嘅 card set 嗰啲咧，其實嗰個就係第3代嘅後期咯。即係早幾年嘅嘢，就係自家創作咯。咁呢度係啦，你回憶翻由即係大包圍到guru。到自己嘅創作，到百花齊放咧，有唔同嘅 program 走咗出嚟。咁呢個就呼應翻我諗今日我哋個工匠精神啦。一路聽你嘅故事睇到個軌跡你嘅 super power， 你嘅貴人，你安排你嘅路。我諗你特別嘅地方同一般嘅 trainer， 當然我哋都要做 instructional design 做 delivery， 但係喺 instructional design 好似你講係要花時間嘅，OK？ 同埋出到大家我諗都有機會接觸到Kelvin 嘅產品嘅時候，你拎上去你會係覺得係靚嘅，係啦，即係lux 嘅係 elegant 嘅，呢個都係對產品嘅一個要求啊。咁其實呢個工匠精神去睇翻自己咧，呢個 DNA 係因為工匠就係會追求卓越啦，本身有 expertise 嘛。成件事你覺得係 inborn 啦，後天係點樣可以即係令到我哋新生代啦 ，OK？都有呢份嘅精神咧，係啦，我諗呢個都係好緊要嘅，成日講承傳。咁我想你喺度可以分享一下。我諗我講一個古仔俾大家聽先啦。其實我係喺做What's Your Point 嘅時間咧，
其實佢而家已經係4.0㗎啦。咁但係我記得我做1.0嘅時間呢，其實係出現咗一個好有趣嘅狀況嘅，就係我哋做咗個介紹會啦，咁就有成40-50人嚟業界嘅一啲 training manager 啊、director 嚟啦。咁介紹完之後咧，都鬧到好多客嘅。咁但係裏邊有一個咧好學者型嘅行家，OK，佢而家都係行家嚟嘅，係一個 consultant 嚟嘅。但係 before that 咧，佢喺 corporate 裏邊做啦。但係我話俾你聽，佢係一個好學者型，我諗佢甚至比我更學者型，係啦。咁佢就好睇啲細節位咁樣。咁啊有一次佢就仲喺 corporate 嘅時間咧，佢就Kelvin 啊，過嚟飲杯咖啡啦，咁傾下啲咩，大家去合作啊咁樣。咁我估當時其實佢就 before 佢出嚟 corporate 離開 corporate world 之前咧，佢想揾一個已經走咗出嚟嘅人，大家傾下偈啦，大家交流下啦咁樣。咁我就欣然接受啦。咁啊去咗佢 office 嗰度。咁啊走嗰時間咧，佢就攞住我第一次嗰本 version 1.0嗰本 workshop point。咁但係佢就好有趣，可能真情流露啦，大家傾到好開心啦。佢就好似想俾 feedback，但係拉尾係冇俾到嘅。佢攞住呢本嘢，跟住望住我，跟住就話 Kelvin 啊，老實講啊，呢一本嘢咧就係咁啦。零頭啊，係啊，冇跟住冇講嘅嘢。咁我完全 get 到佢想講乜嘢嘅，即係話唔得啦，係啦。咁係啊，即係其實我反應係點咧？你當時我嘅反應就係我話好咪好咯，即係心諗。點解呢？我話其實如果你有一個有工匠精神嘅人，其實你個完美擺喺邊度啊？你個完美係擺喺我完美咗件事，我先攞出街啊？定係我出咗街先，跟住我不斷去完美佢呢？我係揀後者嘅，因為我仲有一個 entrepreneurship 嘅 spirit。如果我純粹係一個工匠嘅話呢，咁我就大鑊啦，因為你就會好容易就話我要磨到好靚先出街咁樣。我可以話俾嗰個人聽，而家我可以同佢講話俾佢聽，其實就係因為我咁樣呢，先至有4.0咯，係啦。呢個 program 點可以有成10多年嘅光輝嘅歲月呢？咁同埋我都好希望佢攞到一本4.0睇一睇我而家嘅水準嘅嚇。咁等佢唔會再擰頭啦，可能佢會望住佢好開心咁話係啦，呢樣嘢先至係真正應該要做嘅嘢嚟噶嘛。咁但係我諗其實作為一個 entrepreneur，其實有一樣嘢我想提點下大家就係話嗱，你做工匠呢，有工匠精神呢，係咩都要完美呢，我覺得係件好好嘅事情嚟嘅。咁但係就唔好俾呢一樣嘢影響咗你將個 product 去推出市場嘅時間。咁冇嘢係完美嘅嚇，即係你只要記住冇嘢係完美，但係完美擺幾時完美呢？就係你不斷去完美佢咯，直至到你10年後有完美，15年後又再完美啲，20年後再完美啲。咁其實呢一個先至係真真正正可以生存到嘅工匠咯嚇，而唔係一個做得好靚，但係可能到咗佢死嗰一刻都冇人了解到佢其實佢做咗啲咩呢？咁我諗呢個係一個要喺現今商業社會生存工匠嘅必須有嘅條件。咁你都係一個落地嘅工匠嚇，即係平衡咗工匠嘅精神，繼續可以優化再落地啊。咁真係我哋好似 in the flow 咁啊，即係快樂不知時日過嘅訪問啊，即係由你大學嘅時候言語治療啊，咁啊遇到呢位第一位，可能都係一個啟蒙老師啦，assisted learning 到唔同嘅階段。我諗其中一類型嘅問題咧，就我諗都好 practical 嘅，即係我哋話要去 sell training solution 俾啲老闆啦，又或者喺班房裏邊有一啲即係比較資深啲嘅員工幾根深蒂固啦，叫做其實簡單講係點樣即係去 sell 或者 influence 或者 pitch 啊。咁Kevin 喺經驗裏邊有冇啲tips 去influence 即係去 buy in training，因為 training 係抽象㗎嘛呢件事。我自己就嗰陣時睇住 PwC 兩條最大嘅 audit line 嘅 consultancy 嘅，咁就 AD1 and AD3 啦。咁呢兩條係最大㗎啦，即係最多 auditor 嗰兩組人。咁其實兩個老闆都係英國人。咁喺佢身上我學咗一樣好緊要嘅嘢，就係你一定要知道佢哋諗咩咯嚇。即係舉個例子，你點樣 sell 佢係你要知道佢嘅痛點係乜嘢，你要知道其實佢嗰個生意個 business model 佢係點樣賺錢嘅，而家棘住佢賺錢嗰個痛點係啲乜嘢，而你又有冇能力去解決嗰個痛點呢？咁你係賣緊呢一樣嘢啊嘛，咁所以呢一個係第一樣嘢啦，就係你知道
佢個 business model 佢如何賺錢，咁嗰個係一個 start 嚟嘅。跟住痛點喺邊個位置咧？即係阻住佢令佢賺少咗錢啦嚇。咁第二樣嘢你要知道嘅咧就係、究竟呢一個人個盤算係點盤算嘅？嗱，有啲人咧就睇 risk 睇得好重嘅，咁所以你俾佢一個 learning solution 咧，其實你係要令到佢感受係 no risk 嘅，係啦。有啲人咧佢就係睇咧，佢話我要話俾人聽，我哋係擺好多時間落做呢一樣嘢，我哋係對啲 staff 好好嘅，係個 staff 嘅 engagement 好重要嘅，又或者可能係嗰個 staff 個 experience 好緊要，佢會問翻啲 staff 上完之後覺得點咁樣。其實如果你知道你老闆個 criteria 乜嘢係 make 嘅 training 好嘅，咁你咪將你嗰個嘅 solution 嗰方面同佢講咯嚇。咁所以 how much do you know about your boss 啦？佢嗰個 criteria 點樣諗嘢㗎啦？佢個痛點喺邊度啦？呢三樣嘢我覺得好重要嘅地方咧，就係其實唔好乜嘢都當自己萬能咯，因為 training 其實就好唔係萬能嘅。好不幸地咧，雖然我哋做緊呢行啦，但係其實真係唔好當一個即係噏得就噏咯，即係乜鬼都話 training 可以幫到你。嗱 consultant 咧係冇辦法嘅，我哋要揾食。有個客咁辛苦自己走埋嚟，唔通你同佢講話俾佢聽，喂，呢樣嘢啊，我幫唔到你喎咁樣。咁其實呢個就嘥咗個機會啦。咁同埋大家成日都會諗就話，咁我哋 turn around 咪得咯，或者同佢傾耐啲，會浮啲嘢出嚟咧咁樣。咁但係其實又坦白講一句啦，其實有啲嘢幫唔到就幫唔到噶啦。咁我諗即係大家就要去諗一諗，你作為一個 internal 嘅人。你唔係一個 external consultant 可能做完之後佢都唔會再揾你嘅，咁你冇乜後果。但係你朝見口晚見面，你 support 緊呢個 department for the whole life 啊，咁你唔得嘅話，你真係坦白啲解釋翻點解唔得咧？我覺得你買翻一個 credibility 翻嚟都仲好過你去夾硬做咯。咁所以就即係唔好衝大頭鬼，就乜都話 training 可以幫到你。反而我以前有啲老闆好欣賞一啲坦白嘅 staff 咯。佢話我有諗過。我嘗試咁樣做，但係發覺又幫唔到。咁其實會唔會做第啲方向咧？咁樣，咁我覺得係可以同佢傾。咁都即係表達到你自己係有 point 嘅人啦，係啦，有主見嘅人啦。咁同埋頭先喺企業裏邊的，而且確係真係要懂得即係你嘅 stakeholders 啦，裏邊頭先講一啲 pain point 啦，business 嘅運作啦。我諗呢個都係more than 係一個 training 嘅 expertise 咯。好多謝 Kelvin 啦。咁我諗其中一個問題都係一個 forward-looking 嘅問題，因為我哋而家身處當初入行一個好唔同嘅世界啦。我哋講即係 AI 嘅出現啦，資訊爆棚啦，各位 internal 又好啦 ，external 又好，嗰個競爭性亦都越嚟越大，係啦，即係你唔單止同行家競爭嚇，同自己競爭啊，亦都同 AI 競爭啊，因為好多嘢都係好容易你好似學得到嗬。咁你覺得喺我哋呢個行業發展，你會睇到有啲乜嘢嘅trend 啦？作為一個trainer 一個專業嘅profession 啦，有啲咩要再去準備咧？覺得嗱，好快答呢個問題咧，就係嗱，純粹個人意見啊，因為我到而家呢刻都話俾你聽，我講嘅嘢只不過代表咗我嘅諗法啫，其實係當然一定唔係一個 the only answer 嚟嘅。但係有一樣嘢我發現咗好緊要嘅地方咧，就係而家個世界慢慢就去到一個階段咧，就係好混沌啊！好混沌嘅意思即係話其實你即係你可能即係。VUCA 啦 ，VUCA 啦，變化得好快，好多嘢好含糊，好多嘢成日係有變化嘅。咁喺呢個世界裏邊咧，其實你都預咗噶啦。如果做 training 咧，其實你已經好難好似我嗰代人咁咧，就話呢個係 decision making 嘅 skill set，因為我哋以前係用 competency model，internal 嘅 training manager 咧有咁嘅能力話俾個客聽，你需要 creative thinking techniques， 你需要 decision making，你需要嘅係 customer service 嘅 handling complaint，but not pitching。OK， 以前有 internal 嘅同事有呢個咁嘅能力，因為我哋有個架構就係話其實佢缺乏咗乜嘢嘅能力咧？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而家咧係乜鬼嘢都揦埋一住，然後咧就有人話俾你聽，總之我生意唔好啦，你幫我諗掂佢啦。咁你入去嗰個人咧個 TM 咧又未必有咁嘅能力 figure out 到究竟個問題症結所在喺邊度，所以佢哋就會揾啲 consultant 入嚟就話你又睇睇有咩事啦咁樣，咁你又膽粗粗走入去 without knowing too much about the organisation， 你又走入去用你嘅角度去睇呢件事，
咁所以咧，將來咧只會越嚟越複雜嘅啫，嗰啲 training 複雜到咧基本上係冇可能再分類噶啦。總之佢有一個好 unique 嘅問題，你就諗一個 training 出嚟解決佢一啲問題。好啦，呢個咁嘅情況咧，其實係會摧毀咗我哋嘅行業嘅。但係個好在咧就係 Marshall 頭先講啦，就係 AI 嘅出現。AI 係會極度簡化咗我哋做 research 嘅時間，which is 以前係 take up to 60 to 70% of the time。即係換句話講，以前你用10個鐘頭去準備，有6至7個鐘頭係做 research 嘅。而家 AI 幫你1小時搞掂晒，咁你剩翻嗰5個鐘頭用嚟做咩咧？就係做 design 啦。就係做 design 啦。即係話我材料咧好快就揾到噶啦。呢啲資訊嘅嘢係會幫到個客嘅。但係個問題就係話，我個客點樣去食呢粒藥咧？係硬邦邦將佢變成一啲 notes，跟住話讀啦、睇啦咁啊？定係我透過 activity 嘅 design， 我透過一啲有趣嘅方法去 engage 到我哋嘅 client， 而令到佢哋可以將嗰啲藥食落口咯。咁所以某程度上 designer 嘅 role 咧係會再出好多啦。即係大家已經唔可以再講話我係一個專家，你個專家已經唔係項目專家、科目專家、知識嘅專家，你直情係要做一個 instructional designer 去將嗰件事要食嘅藥變成一啲可口嘅東西咯。係唔單止入得口，亦都係好味啦。而食落去真係嗰個藥係幫到個 solution，所以似乎係而家嘅 trainer 當然好 agile 啦，係 solution oriented 啦，即係唔係因為 topic 呢樣嘢內容係好容易揾得到嗬，咁中間點樣去 facilitate 嗰個嘅過程，令到件事係engaging 啦、practical 咧，呢個咁我哋都係未來係要面對嘅。咁啊 Kevin， 其中一個問題咧就係你都做咗好多好有質素嘅培訓產品啦。咁我哋話做一個 trainer， 其中好重要嘅能力就係 instructional design。可唔可以你分享幾個你嘅必殺技啊？即係做一個好 instructional design 有啲咩 tips 俾我哋咧？一個就係你要懂得點樣除低你做 expert， 你係一個 trainer 嗰頂帽先。因為如果你係 subject matter expert， 又或者你本身係戴住一頂 trainer 嘅帽咧，你就好難去察覺到你個弱點嘅。咁咧，除低呢頂帽，變成一個咧就beginner's mind， 然後咧就用一個學生嘅角度睇翻你嘅 design 嘅話咧，咁其實你往往會發覺嗰個角度咧係俾到啲 insight 你啦。咁呢個係第一個，但係超難做嘅，我都學習當中係啦。咁第二點咧就係要明白到唔同人有唔同嘅 learning style。咁咧其實都有幾個可以做嘅方法嘅。第一就係譬如話1個鐘頭裏邊你要做一個 instructional design， 你可能講緊同一個 topic， 咁究竟你可唔可以有4種人咁先算啦？咁究竟你可唔可以一個 cycle 咁樣，就係1、2、3、4變咗4種人都會有一個15分鐘嘅時間，令到佢哋係用緊自己最 prefer 嗰個 style 學緊你教嗰樣嘢咧。咁第二個就係話，咁又唔使話真係咁樣切到1、2、3、4嘅，因為咧，如果你叻嘅話，其實你可能設計到一個 activity 咧，係會俾1號仔同埋4號仔同一時間都會 find it really useful 嘅。咁譬如舉個例子，你可能做一個 role play， 咁做 role play 嗰兩個其實就係好 experiential learning 嘅人啦。咁然後跟住有個 observer 喺度嘅話，咁嗰個可能比較 analytical 啲嘅。咁仲有一個人可能佢就做提水嘅。唔同人有唔同嘅角色嘅時間，咁佢哋可以自由去選擇。咁所以其實如果用嗰個嘅話咧，就係一個 activity 就可以適應到俾兩種唔同 style 嘅人同一時間去用去學習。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幾有趣嘅一個嘅方法啦。咁第三個方法咧，就係你要好似睇戲咁啦。你要數下究竟棟篤笑位喺邊度，同樣地就係你做 training 嘅時間，你要睇一睇究竟，或者揾人話俾你聽，你做嗰個過程當中有邊幾個位係佢哋覺得好 inspire 嘅，又或者有啲 aha moment 嘅，又或者有啲冷知識佢哋冇諗過好 surprise 嘅，即係簡單啲講，有 emotion 嘅位。咁如果你真係發覺喺一個 instruction 嘅，譬如啦，15分鐘裏邊，你係連一個呢啲 moment 都冇嘅話咧，咁你就大劑啦。因為其實即係
你就係老生常談啦，講嘅嘢係人都知啦。咁你講嚟做咩咧？咁佢哋亦都冇一啲佢自己發掘到嘅有趣嘅嘢。咁所以你如果真係好似講 storytelling，我哋講嗰啲 spike line 咁樣，你真係 map 翻晒每一個 story 邊啲位係有嘢嘅，又或者 training 邊一個 section 係突然間有個 magnitude 嘅 spike 嘅。咁我諗嗰個係一個幾有用嘅大數據咯。你要揾人幫你手啦，自己做除非你錄咗佢啦，但係都係要靠周圍嘅人話俾你聽，究竟邊啲位係哇真係嗰個位真係我成個人醒晒啊！咁你咪要 mark 嗰啲位咯。即係有記錄啊！頭先嗰啲幾個好有用啊，個 expert 點樣去翻個 beginner mind，咁呢個都係要鍛鍊啊。因應住唔同嘅 style 嘅人點樣去煮嗰道菜咧，即係一雞多味啦，好解得咁緊要。同埋你最尾講緊嗰個亮點啊，咁我諗呢個都係好緊要啦，即係有一個培訓師。咁多謝你分享呢個工匠嘅精神啊，同埋背後咧一啲好實用嘅 tips 啊。好 Kevin 咧，我知道嚟到呢個階段咧，你都進入一個叫做 semi-retirement 啦，但係亦都好有hope 咧，繼續去行你人生下半場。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一下你喺呢個階段有啲咩計劃啊？其實我而家就係最頭痛嘅就係傳承啦，即係究竟既然我花咗成30年嘅時間去做一啲 product 出嚟，咁啲 product 亦都有 good quality 嘅，咁究竟我嘅離開或者我嘅減產，究竟係咪會有其他人可以接上呢？咁呢一個其實好難啦，因為始終我諗30年、40年、50年做同一個行業嘅人機會好少啦，大家都唔係覺得某一樣嘢要做一世嘅，反而大家喜歡多啲經歷嘅，咁所以現今新一代咧，大家都見到好多 slasher 啦，可能日頭就返2份工啦，夜晚再做自己嘅興趣夾 band 啦咁樣，咁事實上我都明白點解嘅，因為其實佢都俾到好多嘅滿足感嘅。你諗下每一日你都唔係話去到個 learning curve 嘅最扁平嘅位置啊，你永遠都開頭嘅時間，咁你每日嘅進步咪好多咯，咁你咪好開心咯。咁但係去到慢慢到你有80-90分嘅時間，你每一分你都可能要用2-3年嘅時間先至進步嘅話，咁大家又覺得冇咁嘅興趣去等佢咁耐發生。咁所以其實我係明白個世界已經唔係咁咯。咁所以傳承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以前我都成日都問自己，我見到啲 YouTuber 成日都訪問一啲老師傅，就話你想唔想揾個徒弟啊？佢話而家唔會有人入行㗎啦咁樣。咁我都曾經覺得話其實咁啊係嘅，你學一個蒸籠，你都話俾佢聽整一個蒸籠要整成10年先學識嘅。咁其實10年對我嚟講都頂唔順喎咁樣。咁但係其實我諗而家都唔係10年咯。其實講真，你要學識 run 我一個 program， 我諗2-3個禮拜都學識㗎啦。但係其實你要揾個人花2-3個禮拜學識點樣 run 呢個 program 咧，亦都唔係咁容易咯。咁所以呢一個係大難題啦。咁退休或者半退休之後咧，最想解決嘅問題啦。咁第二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幾緊要嘅問題，就係我自己本身都要 develop 一啲興趣咯。因為始終個身體亦都未必係永遠都係健康，亦都可能個體力亦都唔會係無限嘅。咁究竟我可唔可以揾到一啲嘅，即係我哋叫做即係興趣，而令到我可以做一啲老咗都可以做到嘅嘢咧，令到自己更加生活多姿多彩咧，呢一個係緊要啦。咁最近我就都有一樣嘢嘅，就係開始從藝術嗰邊開始去着手啦。咁呢個就同我退休同埋本身嘅發展都有關係嘅，就係我有個 consultant 嘅朋友啦，咁佢就識得一個劇團嘅總監嘅，咁一個香港攞獎嘅劇團嘅總監啦。咁然後就同佢傾咗話我哋可唔可以透過話劇，然後令到我哋一班嘅商界嘅領袖，佢可以喺話劇嘅 situation 底下個處境底下，能夠就算幾叻都好，都睇到自己個弱點咧。咁然後跟住我哋又可以去 coach 佢咧。咁我諗呢個亦都幾有趣咯，因為你知 Spark 啦，Spark 就係講攝影啦。咁我有涉獵 Until Finally 啦，就係 storytelling 啦。咁而家我再行多步就係 drama 啦。咁我就發覺我個人咧就由好 logical 咧，慢慢就變成好 artistic 啦咁樣。我諗呢個係一個幾有趣嘅 development 咯。咁所以都期待呢幾樣嘢嘅即係發展咯。咁應該都夠你忙噶啦，咁要做傳承咧，一個好大嘅generations 咁發展新興趣呢個當然係讓我哋行多更遠嘅路嚇。咁期待你下一個drama 嘅新作品啊。好。
咁啊嗱，嚟到我哋成個Stage Time 節目最尾啦，都會訪問嘉賓咧。頭先都分享咗好多，我諗係未認識你嘅人會認識你多啲啦。亦都有一啲我哋喺 training 界啦、培訓界、企業培訓嘅朋友，都有一啲新嘅認識關於你，包括我自己啊。不過如果要分享一個喺事業裏邊嘅小秘密啊，即係鮮為人知嘅，你會可以同我分享一個嘛？其實呢一件事就發生咗喺都差唔多20年前啦。咁當時我就係一個又未去到好中層嘅管理人員啦，係一個 assistant manager 啦。咁就當時其實我係有一個 confrontation，即係話我同有個同事嘅衝突咧，我到今日都仲係記憶猶新嘅。咁就話說咧，我係一個咧，到而家為止啦，我都唔需要再講大話呃大家。咁我就有個老細喺英國嚟咗，咁啊擺低咗佢嗰個嘅屋企人啦，包括太太啦同埋女兒啦，隻身嚟咗香港嗰度住咗喺呢一個嘅一間酒店嘅一間套房裏邊。咁佢仲要捱多半年啦，先至可以一家團聚啦。咁咧我咧就平時同佢咧都有啲幾相似嘅即係興趣嘅，就係佢中意打機啦，咁佢又中意砌電腦啦。咁佢嚟到香港，其實佢都冇咩人會教識佢呢啲嘢㗎啦。咁我作為一個後生仔，咁啊大部分當時嘅 trainer 都係啲女士啦。咁佢哋唔會去高登啊嗰啲嘢。咁於是我就即係有一次佢就問我，佢話你有冇嘢做啊？跟住我話冇嘢做啊咁樣。咁佢就話不如你帶我去買一啲電腦產品啦咁樣。咁就喺嗰陣時咧，我同佢關係就非常之好啦，會帶佢落去高登嗰度咧買一啲嘅 accessory 啦。咁然後跟住咧又會即係將我自己嘅一部遊戲機啦，我將佢借咗俾佢啦，等佢玩半年啦。咁佢玩得不知幾開心啦，因為嗰部遊戲機裏邊咧有好多 memory 咧就記載咗我嘅成績噶嘛。咁佢就逐項打破我嘅成績啦。咁佢就有啲高啦，有啲目標啦，有啲願景啦。咁佢就變咗咧，大家感覺上咧就係我哋兩個關係非常之好啦，甚至俾咗某個同事覺得我係擦緊鞋啦。做緊一啲即係喺度即係動作啊，搏上位㗎嘛。係啦係啦，咁啊到咗呢位同事離開即係呢間公司之前嗰日咧，佢就特登走去我個位度啦，咁然後就講咗以下嘅一句説話，即係諗翻起都有啲內心嘅反應啊。咁啊同事咧就去到最後嗰日 ，OK， 咁佢就。係啦 ，last day 啦，咁佢就走咗嚟我個位度，喺我前邊咧就講咗一句説話，到而家我都仲聽，我仲記得到 exact wording，咁亦都好記得當時我係好唔開心嘅。咁佢就同我講：佢你正一擦鞋仔，如果我係一個男人咧，我就打死你。哇！咁佢講完呢句説話之後咧，就跟住就執嘢走啦咁樣。咁但係到咗而家為止，我都好坦白講，我就話我只係對一個身處異鄉嘅人提供一啲援助。咁佢又係一個我老細，咁我覺得佢又中意打機，咁我又中意打機，同埋我唔係俾咗我名跟佢喎，我有幾部遊戲機，咁我俾一部佢啫。咁同埋我俾嗰部都唔係我最中意嗰部，而家話埋俾你聽啦。咁佢帶佢去高登，咁都係因為冇其他女士會帶佢去高登。咁我一個男士，咁佢問我有咩做，跟住話不如你帶我，咁我咪帶佢去咯。咁我又唔知點解大家睇完之後又會覺得呢個係一個擦鞋仔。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呢個老細對我嚟講都係佢係錫我嘅。咁但係我覺得佢錫我唔係因為我係擦佢鞋咯，而係我有認真地做好我每一個佢交代嘅工作咯。咁所以有時啲嘢就係人哋要冤枉你就係冤枉你啦。咁所以對我嚟講，到咗而家我同自己成日都講，我話雖然作為一個 professional， 作為一個artisan， 作為一個即係工匠，你好介意人哋對你嘅睇法嘅。咁但係有時你都要同自己講，就可以太過介意人哋對你嘅睇法，因為你會迷失咗你自己咯。咁所以唔緊要㗎。咁總之我個心係正就 OK 啦。係啊，即係我諗好似喺職場裏邊，頭先你嘅分享都好難去阻止好多呢啲叫做妒忌的聲音啊。咁啊，最緊要頭先都你分享就係你個工匠精神啊 ，doing what is right。不過咁啊 Martin， 不如我就俾個補充你啊，俾個補充你就係呢個故事有個圓滿嘅結局嘅。OK。呢位舊同事咧，喺佢離開公司之後咧，其實個事業都唔錯嘅。咁就結果就做咗間跨國公司嘅培訓部嘅收錄主管啦。哇！咁跟住10年之後啦，件事發生咗10年之後咧，其實佢有揾過我做咗一系列嘅 training 嘅。OK。
係啊，咁其實我係 feel 到嘅，即係 feel 到可能當時佢都係意氣用事啦，講咗一啲説話，咁但係其實佢都係知道自己可能有不足嘅地方啦，咁所以佢都係主動揾翻我，主動去又介紹間公司啲主管俾我識啊，幫我做好一個 training 啊，跟住然後都係一件好好嘅結尾咯。咁但係我講出嚟嘅，我諗大家都唔太介意啦。咁但係我諗其實係咯，其實個真相係會有人知嘅。多謝啊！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 ending 啊！多謝你好坦誠分享喺你啱啱呢個嘅小秘密啦，同埋你今日喺成個訪問裏邊咧，你嘅心路歷程啊，高高低低起跌，同埋咧你一啲嘅叫做工匠嘅心得，非常感激，祝福你。多謝 Marchie， Thank you，拜拜。拜拜。